愛情咧，原來咧真正嗰個嘅根源咧係出於耶和華嘅，佢就係嗰個愛情嘅根源，佢係真正嘅愛的根源。而一個婚姻嘅愛情咧係從佢而出嚟嘅，所以我當人咧要點樣咧過一個嘅真正咧充滿神嗰種豐富嘅愛情咧，其實咧就係將耶和華咧佢嘅愛咧放喺兩個人嘅中間，一生嘅用由戀愛由婚姻大婚嗰一日之後，所有嘅嗰啲婚姻日子都係咧將耶和華自己放喺佢哋中心，以至以耶和華為中心咧，讓耶和華嘅愛咧去滋潤佢哋嘅愛。因為咧只有耶和華嘅愛咧係堅貞到底，係咧至純潔到底、至聖潔嘅、至神聖嘅，分文咧係一生一世嘅。我哋嘅神咧同我哋之間嗰份嘅愛咧，更者咧係永永遠遠嘅。我哋唔可以咧喺當中親近咧另一啲嘅假神啊，或者將另一啲嘅人啦、事啦、物當為神咧，神咧地位咧喺我哋當中係獨一無二嘅。所以咧喺人與人之間咧，夫妻之間亦都係獨一無二啊，只係僅次於神同人之間以外啫。所以咧我哋當中咧，人與人之間咧，佢個愛情係至誠嘅，係至高嘅，亦都係至純至聖嘅。所以我哋嘅耶和華，我哋嘅天父咧，佢咧自己一定要喺呢個嘅愛情嘅中心，就好似昔日咧，佢點樣咧用亞當嘅肋骨咧做咗夏娃，而將夏娃帶到去咧亞當嗰度，讓我哋咧有大婚嘅日子。我哋見到婚禮都係嘅，喺教堂裏邊作父親嘅將新娘咧帶到咧去呢個嘅，企喺呢個教堂前邊祭壇前邊，一個新郎等候咧呢個嘅新娘嘅父親將個手咧交對呢一個嘅新郎。咁咧，讓我哋咧兩個咧彼此嘅牽住雙手咧，呢個咧父親其實代表着咧我哋嘅耶和華，我哋嘅天父啊。所以咧，我哋咧見得到一生佢哋可以咧有天父作佢哋嘅後盾，由起初戀愛一路咧到籌備呢個婚姻啊，到佢哋咧結咗婚之後，甚至去到有愛情嘅結晶品啊，我哋咧見到所有一切咧有耶和華喺當中，佢哋要保持咧嗰種愛嘅純潔，就好似耶和華嘅愛一樣，唔容許咧有第三者。耶和華自己咧就係我哋嘅天父喺當中咧，佢嘅愛情咧大水不能淹沒。因為既然神自己去做我哋嗰個後盾，愛情嘅後盾嘅時候，無論貧窮係咪富有或者咧健康或者疾病等等係咪？佢話咧若有人拿家中嘅所有財寶咧要換愛情咧，就全被藐視。的確係嘅。因為咧，呢個係耶和華嘅烈焰，係耶和華嘅亮光，係耶和華嘅嗰種嘅愛情咧，去滋潤，係耶和華咧喺當中亦都係開始嘅。所以讓我哋咧喺戀愛一路整個婚姻嘅過程，我哋知道咧，祈禱交託俾神，讓天父咧喺當中咧去帶領，直到咧永生都有咧天父自己喺當中賜福看顧咧，唔單止我哋，更加咧有愛情嘅下一代人喺婚姻裏邊。喺戀愛裏邊有耶和華喺佢中心係最重要嘅，願神祝福大家。